擤下擤下呢度啊，呢個鼻啊，個鼻擤下擤下咧就可以攞嚟噴嘅喎，知嘛？嗱，你拍一針，佢就發兩針，你就噴呢個細嘅，啊，呢個鼻啊，啊，唔聽你話啊，吹風扇啊，吹空調啊，啊，揭揭聲㗎，晚黑瞓覺咕咕聲，咕咕咕咁樣，啊，咁你咪攞嚟噴咯，知冇知啊？小感小毛啊，你都可以攞嚟噴，知冇知？屋企未熟啊，真係未熟啊，靚荔枝未熟，嗰啲黑葉嗰啲都唔係好熟。呢兩日494你都冇同我講你屋企喺邊度啦，你都唔講㗎你。你屋企係咪喺中堂㗎？係咪啊？係咪喺中堂㗎？係咪啊？嗱，正品嚇，呢個係正品嚟㗎嚇，知冇知？可以俾你哋試㗎呢個，噴上去佢就開心㗎啦。你呢啲咁㗎，嗰啲鼻水，早上同埋晚上一次一次一次，不停咁樣一次嘅咧，你又攞嚟噴，知嘛？你又咁樣攞嚟噴，噴噴，佢咁咪開心㗎咯。可以試用嚇。啊！相信我呢個好用個，可以俾你哋試用。你用過好用，你就留低；唔好用，你就俾翻我。新塘旁邊，你係咪喺咩東東啊？我買嘅嘢乜嘢唔適合你？花生你都話唔適合你啊？啊？咁你講你想要乜嘢？等我將抖音超市嗰啲嘢搬上來先。你講，阿雙，你想食乜嘢？睇下你係咪畫大餅嘅先。494，你屋企係咪喺黃埔啊嚇？我感覺到你屋企就應該喺黃埔。你嘅家鄉啊，是就是係咪啊？係咪在黃埔啊？等我話俾勝哥哥聽先，勝哥哥冇來直播間，快啲幫我 call 佢。講乜嘢啦？你都冇表示一下，你同我講你係包租公啊，你都冇表示一下，你個包租公點做㗎？嗱，咁俾我猜中啦喎，494，你屋企又真係喺黃埔喎，黃埔都落雨係咪啊？冇呃我喎，494，最老實就係我四哥個。你收到啊？呢個係攞嚟噴鼻㗎，知嘛？係呢個嘢可以攞嚟噴鼻㗎。你呢度唔開心啊，一次咁樣㗎，你又攞嚟噴，知嘛？呢度唔開心啊，小感小毛咁樣啊，呢啲啊出嗰啲水嘅，倒流嘅，倒流嗰啲你都可以噴。早就浸街咯，水浸街咯。阿妹妹早就已經水浸街咯。係啊，水浸街咯。阿雙，你冇成日畫大餅，冇成日畫大餅俾我食先得㗎。你又真係咯，又鍾意放馬後炮，又鍾意畫大餅。乜嘢人嚟㗎你？嗱，呢個你哋自己瀏覽下啦，係免費試用㗎嚇。噴鼻呢個係免費試用，你用過好用你就留低，你冇好用你就俾翻我，知嘛？你唔好使咧，你就俾翻我，知不知道？
阿公子噴鼻嘅呢個噴鼻嘅，知嘛？晚黑瞓覺咕咕聲㗎，一早一晚一黐一黐一黐咁樣，你又攞嚟噴，小感小毛佢都可以用，呢啲出水嘅啊，嗰啲水倒流嘅，你都可以噴，噴上去咧佢就開心。